因為佢都想快啲租嘅啦。你呢個幾個人啊？平時啊？幾個人？幾個可能都多。好多，唔係，我嘅意思咧係你公司要坐幾多個？呢個都係坐12個係全部問題。12個。係，全部問題。好實用咯呢個。之前嗰個租客咧，佢係咩咧？佢係就係呢個曬咗啲嘅咯。哦。佢訂咗20個人咧，就冇辦法呢座樓咧都冇咁大嘅，佢又想分開兩邊啦，所以又搬咗喺第二度。呢個之前係幾多間房間，即係裝修成咁啊？我都係好似之前都係咁裝修嘅喎。哦。就係嗰啲買嗰陣時都係咁。係啊，買嗰陣時交樓嘅，好似唔係，係自己隔嘅，自己隔嘅。但係咧呢個有個好處咧，就係呢度我多咗一個茶水間咯。你都知啦，香港。明白。你哋好中意㗎嘛？係啊。要多一個呢啲嘢咧，就係俾啲員工可以自己休息咯，係啊。係啊，咖啡啊咩啊，有得食。呢啲全部都係。哇！如果係做嗰度啦，呢度全部都係櫃桶嚟嘅，好實用。